咁啊，今日咧繼續講失眠。咁今日主要咧就想同大家破障，因為咧好多人咧對失眠有非常之嚴重嘅誤解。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下咧，就大家對失眠最大嘅誤會。要瞓得好咧，一定要睇晒佢。咁大家咧就唔好諗住咧飲酒會對瞓覺有幫助喎。酒精咧就你飲嘅時係會幫助你容易啲瞓着嘅。咁但係咧通常咧就係一個好淺層嘅睡眠啦。大家記得我上次講過睡眠咧分好多個階段，酒精可以幫到你進入嘅睡眠咧，只係最淺層嗰啲階段嘅啫。咁所以咧就好快過一陣咧，你就會醒翻，跟住個人咧就會覺得咧就好攰好攰。整體嚟講咧對睡眠係冇幫助嘅。大家要明白咧，人體有少少好似 analog system 咁樣嘅，咁就唔係啲 digital 嘅 system 嚟嘅。即係話咧，就樣樣都要慢慢嚟，就唔能夠話好似電腦咁零變一。或者瞓覺咧，你可以想像咧，好似就一架車，架車要停定嘅話咧，咁啊首先就要減速先嘅。咁所以一般嚟講咧，就都建議咧，大家瞓覺之前嗰4個鐘咧，就要避免嗰啲刺激嘅食物啊、飲品啊。好多飲品啊、食物裡面，如果有咖啡因高嘅話，或者裡面有啲刺激嘅物質咧，都會令到我哋瞓覺瞓得唔好啊。有咖啡因嘅飲品咧，咁呢個好明顯，包括咖啡啦、茶啦、可樂啦，咁甚至咧有啲就譬如話而家有好多人好興飲嗰啲嘟牛，裡面咧一樣有咖啡因嘅。瞓覺之前4個鐘之內咧，就絕對咧就唔好掂呢啲飲品。咁食煙又係啦，煙裡面咧主要有尼古丁嘅，咁尼古丁咧對中樞神經有刺激作用嘅，咁所以咧瞓覺之前4個鐘都唔適合。運動咧亦都係啦，早上或者晏晝嘅時候做運動當然係好事嚟嘅，咁但係咧就太過接近瞓覺嘅時間運動咧，又係容易失眠啲。大家咧可以將瞓晏覺咧當成係一種睡眠嘅零食啊，即係話好似食嘢咁樣樣。如果你零食食得多嘅話，咁你正餐自然就食得唔好㗎啦。咁你就唔好話，點解冇胃口食飯啊咁樣？咁你食咗咁多零食，梗係啦。咁瞓覺亦都一樣。咁如果你真係瞓晏覺瞓得多，會影響你夜晚嘅睡眠。如果你冇睡眠問題就算啦。如果你夜晚真係瞓得唔好嘅話，瞓晏覺咧就絕對唔好啦。如果話，我真係頂唔順嘅話咧，不過時間唔係太長咧，譬如話30分鐘以內咧，咁都還可以接受嘅。咁有志氣努力做一件事當然係好事啦，不過咧有啲嘢真係冇辦法勉強嘅，尤其是瞓覺呢樣嘢。你可以努力讀書、努力工作，咁但係瞓覺咧就冇得努力嘅。你越努力咧，你越集中精神，個人咧就越醒，越醒咧就越瞓唔着，越瞓唔着咧就越煩躁，咁啊惡性循環落去咧，咁就非常之難嘅。建議咧就係你有睡意先去瞓覺。就係如果你發覺瞓咗上床咧就20分鐘都係冇辦法瞓着嘅話咧，咁不如咧就起身離開張床，譬如去書房去廳嗰度睇下書啊，聽下音樂啊，就算玩下手機睇一啲比較冇咁刺激嘅片啊，即係唔好話睇啲好挑起情緒令到你義憤填膺啊嗰啲咁嘅片咯，平靜啲輕鬆嘅片就冇所謂啦。喺診所成日都有人問我，喂，我都瞓唔夠8個鐘喎，我係咪有問題？係咪有失眠呢？嗱，其實咧呢樣嘢又係好大嘅謬誤嚟嘅。一晚瞓幾多個鐘咧，真係就同有人高、有人矮、有人肥、有人瘦一樣，即係話個個都唔同㗎，好難一概而論嘅。有啲人咧就瞓5、6個鐘都精神飽滿，有啲人瞓唔夠10個鐘咧就都死咁滯。咁所以咧其實個個人唔同，就唔能夠一概而論嘅。不過一般建議唔好少過5個鐘啦。咁因為少過5個鐘，對於身體嗰個休息啊，或者令到即係第二朝個精神咧就比較難維持到嘅。
嗱呢樣嘢咧真係要避免喎，最好咧就將個鐘咧就移開，就喺視線範圍以外。你成日睇住個鐘咧，你越睇咧就越覺得哇點解咁耐都瞓唔着咧？哎呀又瞓唔着啊！今晚又唔得啦！哎呀咁點算啊？咁你又越嚟越憂慮，越嚟越煩躁咧。咁其實對你瞓覺咧係毫無幫助嘅。最好將個鐘搬開，咁就會比較好。咁嗱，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誤會。當一個人咧瞓得唔好嘅時候，就有個傾向，不如我咧就繼續瞓喺床上面瞓得耐啲，希望咧就再瞓翻，可以補下眠，個人就冇咁辛苦咁樣樣。咁但係咧就如果你真係瞓唔着嘅話咧，你瞓喺床上面嘅時間越耐，又瞓唔着，咁個人就會越嚟越煩。咁越煩躁咧就更加瞓唔着。我哋個腦咧就係靠一啲聯想嘅方式去思考。最簡單，譬如話，當我攞貓小食出嚟，有啲膠袋啲嘶沙沙聲一起嘅時候咧，啲貓就會過嚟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隻貓覺得咧，就當有呢啲聲嘅時候咧，咁即係有小食食啦，咁佢就會過嚟。咁佢就將呢樣嘢咧就聯想埋一齊。人亦都係一樣嘅，即係一樣有咁嘅機制。即係話，如果你留喺床上面嘅時間越耐，又瞓唔到，又好煩躁嘅話咧，咁嗰張牀就會令你聯想到煩躁啊、失眠啊、擔心啊，好多唔開心嘅嘢。長遠嚟講，你個睡房張床就變咗唔係一個好適合你睡眠嘅地方，咁對你嘅失眠當然冇幫助。應該大家有一個概念咧，張床咧就淨係用嚟瞓覺嘅啫。咁你咧就唔好將佢愛嚟打機咁呢啲咁嘅刺激活動，因為久而久之你養成咗個習慣咧，你有個聯想咧就係床咧就等於好刺激打緊機，構成咗一種聯想嘅關係。對於你夜晚瞓覺咧就冇好處嘅。你想做呢啲嘢可以，咁但係咧就唔好喺床上面做，咁啊去書房啊去廳嗰度做。咁另一方面我再講多，如果你喺床上面真係瞓唔着超過20分鐘咧，咁就唔好夾硬繼續瞓咁樣，因為越瞓得耐咧就越煩躁咧，就令你咧對床啊對睡房有一個唔好嘅聯想。咁寧願咧就係起身出廳嗰度咧做啲平靜啲嘅嘢。大家咧一定要當張床咧係一個幫助你瞓覺嘅工具。咁呢個工具咧最緊要有效率。有效率嘅意思咧就即係話你一瞓上去嘅時候咧就要盡快瞓得着，又會瞓得冧、瞓得長時間。即係睡眠咧就同做嘢一樣講效率嘅。即係話如果你係虎媽咁啊，逼個細路仔坐足喺度5個鐘咁樣，佢做嘢做得半個鐘，咁其實冇意思啊。寧願俾佢玩一陣，唔好逼佢坐埋張台嗰度咁耐。咁但係咧佢做2個鐘嘢，有1個鐘係集中到精神咧，咁咧就為之咧個效率會高一啲。咁瞓覺亦都係一樣嘅。咁大家要知道咧，人體係有生理時鐘嘅。咁生理時鐘係邊度 set 嘅咧？咁其實咧就係靠太陽出嚟嘅時間去調校嘅。咁另一方面咧，日曆係人類嘅文化產物嚟嘅，即係唔係一啲天然會有嘅嘢。人作為一種生物咧，佢嗰個動物本能咧就係認個陽光出嚟嘅時間嘅啫。咁啊，人嘅生理時鐘咧係由嗰度去 set 嘅，就唔係由個日曆去 set 嘅。因為日曆咧係喺人類出現咗好耐之後發明出嚟嘅嘢嚟㗎嘛，係人工嘅嘢嚟嘅。個身體咧就唔會知道你點解1至5或者1至6咁就要好早起身，禮拜日咧就瞓到好晏，咁就會令到個身體個生理時鐘咧就搞亂，好 confusion， 好混亂，咁對你夜晚瞓覺唔係好事嚟嘅。即係話咧，最好嘅睡眠咧就係1個禮拜7日咧都係 set 到起身嘅時間係一樣嘅，咁個身體先至容易適應。下一集咧我就會教大家一啲自己都可以做到嘅，唔需要用藥物嘅方法。咁呢啲方法咧都可以好有效，但係咧就需要一啲時間嘅。好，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，記住點讚啦，就留言同埋訂閱，撳個鐘仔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